大家好，我係李時，今日同大家介紹下我哋羅湖店嘅地址。跟住鏡頭走下，坐地鐵嚟嘅朋友咧，就到呢個羅湖國貿站1號線呢條巷行過去，跟住行右轉直行嘅話，就到我哋鋪頭啦。對面嗰邊咧就係金光華廣場加條馬路。如果揸車嘅朋友咧，可以停喺金光華廣場。我哋直接翻我哋鋪頭。呢度咧就係國貿商業大廈同埋廣信酒店係同一個定位嚟嘅。喺呢個門口上5樓。OK， 我哋繼續行。我哋坐 lift 嘅話上5樓，我哋坐左右兩邊嘅單層 lift， 就唔好坐中間，中間係雙層 lift 嚟嘅。行上去。電梯出嚟之後咧都係左手邊，我哋可以睇到男士專門店。向前行。OK， 就到我哋發家男士假髮補髮啦，歡迎光臨。